去普羅旺斯法國參加我一個細侄女佢嘅婚禮，咁樣就好好彩啊，天氣好好啊。Hello，張導，你好，曾 Sir。我知道咧，你今次翻歐洲除咗英國都周圍去喎。都主要去咗兩個地方啦，一個就係盧森堡啦，咁最近就嚟咗呢個法國啦，普羅旺斯啦，唔係，而家喺馬賽，你而家嘅背景背景喺馬賽嚟嘅。係啦，喺馬賽嘅 Old Port。咁啊，我啲仔啊、女婿啊，咁樣就新抱啊，咁啊嚟到呢度放幾日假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北上去普羅旺斯法國參加我一個細侄女佢嘅婚禮，咁樣就好好彩啊，天氣好好啊。咁啊早個幾月前就去咗呢個盧森堡啦，盧森堡就係叫做歐洲嘅叫做銀行中心啦，或者叫做洗錢中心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外甥喺嗰度住嘅，咁就睇到嗰度嘅經濟環境啊，同埋即係咁講啦。你覺得你自己覺得呢個而家個經濟環境係點啊？全球個經濟環境係點啊？我哋呢邊就覺得歐洲個經濟就麻麻地喎，真係嚇。就好多時候傳翻出嚟嘅消息都係話，即係面臨住有即係特朗普啲關稅啊，經濟增長又放緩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咯。都係㗎。我睇咧就喺英國嚟講咧嚇，即係英國係你知倫敦咧好多歐遊客㗎嘛，咁你嗯，睇到嗰個消費能力咧係弱一啲嘅，係弱一啲嘅。係。咁嚟到咧就因為呢啲係叫旅遊區咧，都係因為嗱旅遊區咧就嗰個真正影響冇咁大，但你去到我哋早兩日去打嗰啲叫做paddleboard 啊，咁你經過一啲地方咧，咁你覺得嗰啲地方咧嗰啲即係真係都幾個亂，唔係好混亂個亂啊，係嗰啲地下啲垃圾啊。你睇下啱佢個市場賣完嘢之後咧，啲人咧佢冇一種叫做好開心嘅一種嘅心態，因為法國人咧其實好鬼開心嘅。咁但係嗯。喺呢度咧嗱，一般咧如果喺旅遊區你又唔係好覺嘅，佢都係好夜晚都係好旺嘅，只係講比香港咧就係夜晚黑到呢度，尤其是佢哋食飯食得晏噶嘛，咁你覺嗯。得嗰個氣氛都仲係幾好嘅。但係如果喺倫敦睇咧，就發覺佢啲遊客咧使錢係少咗。呢度咧本地人咧可能佢啲使慣食慣咧，咁你知啦，就算香港人都有一紮有錢人噶嘛。呢度佢係。去日本都唔會少噶，但係你啲打工仔咧就可能辛苦啲啦。啊，相比較倫敦嘅生活，你覺得兩地有咩分別啊？誒，倫敦啲嘢咧食嘢又貴啦。嗱，講真，如果平食嘢咧，就算喺歐洲都有幾個地點㗎。葡萄牙即係相對係平嘅。嗯。巴塞啦，即係喺西班牙都係平嘅，即係食個好似米芝蓮咁嘅級數咧，就千幾蚊一家幾口六七口啦嚇。因為我講係舊年嘅事啊。但係嚟到法國咧，法國都平過倫敦，OK，平咗咁大概20%度啦。啊，嗯。倫敦食嘢咧就真係貴，倫敦嘅 inflation 咧都犀利嘅。咁變咗嚟到食嘢就開心少少咯。我知道咧，一到呢個暑假咧，好多英國人咧就會走咗去西班牙啊，或者好似佢哋話法國啊咁去度暑嘅，因為即係正如你所講啦，嗰個消費又低啲啦，咁今年嘅情況係咪都係咁樣，都係好踴躍咧？我都係嘅。即係英國人咧就，你話佢係好差，佢又唔係，佢始終佢最近咁啦，嗱，好簡單啫。我諗阿特朗普話帶咗幾百億磅嚟嘅時候咧，我諗啲人嘅感覺咪好咗咯，感覺好咗我嗯。咪趁住咧，因為嗱呢個時候咧係放假咧，要啲僆仔咧翻咗學啦，咁嗰啲咧單身一族啊或者細路仔大咗嘅咧，佢呢個時候咧嚟旅行咧就平啲，同埋咧天氣又啱啱好就最舒服嘅。咁所以我尋晚都遇到一對咧喺威爾斯嚟嘅有夫婦啊，咁佢就係都喺我另一個即係喺巴塞
大概1個鐘頭車程，有非常之美麗嘅一個海灘咧，就喺度見到佢哋咁同佢哋傾偈啊咁。咁我問佢嗯哋，佢哋都話呢個時候梗係嚟好啦，我哋兩公婆細路仔大晒啦，孫都大啦，咁我哋就唔使同啲細路仔爭啦嘛咁。咁啊都問下佢哋啲經濟狀況啊，咁佢話咁呢對夫婦咧，佢話我哋基本上英國人咧就冇乜好大要求，唔似你哋亞洲人咁有錢啊咁。我嗯哋覺得有一個時間去旅行啦，我哋有間屋喺度住啦，我哋食一啲簡單嘢咧，我哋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我哋兩公婆咁，佢話我哋都會周圍去嘅，就算喺英國好多地方我哋都未去過，我哋都會周圍去啦咁。佢種生活同我哋又唔同噶，我哋比較繁即係香港人或者係亞洲人比較繁忙一啲嘅，係。中意買嘢，佢哋就比較少啲，簡單啲係啦。